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嚟到呢度見到啊，佢同廣州上下九啊都係一樣啦，會將佢哋歷史建築嘅資料全部用塊牌，用個青磚印住喺度嘅。首先我哋見到嘅係有電報機，哇幾勁！大家以前有冇玩過呢啲咧？哎呀，一撳有聲，嚇得我啊！啱先我都不以為意啊！佢呢度咧係有寫住㗎，門市部地址澳門總店新馬路60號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上一集我哋去完崖口食完煲仔飯，今集我哋就翻嚟中山城區，我身後邊就係中山步行街啦。咁啊，話說呢個步行街咧，其實係咁嘅。依家咧，只不過係一個工作日嚟嘅。今日係星期四啊。咁啊，有觀眾就問啦：哇，你咁樣嚟步行街冇嘢睇嘅喎，佳節假先多嘢睇啊嘛？其實唔係嘅。佢呢度雖然都係步行街，咁啊，好似上下九啊、北京路嗰啲啦。咁但係咧，呢個步行街咧，除咗商業以外咧，其實仲有好多古舊嘅建築㗎。咁我哋就趁住今日人唔係太多，嚟呢個步行街行下嘅。行完之後，我仲會去後邊一個好有特色嘅茶餐廳，一個叫義順冰室食下午茶嘅。我哋快啲行啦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嗱，咁我哋今日要去嘅地方咧，就叫做孫文西路步行街。其實我而家行緊呢部分咧，都係步行街嚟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商業部分咧，實話實說啦，始終今日唔係一個假日啦嚇，並唔算話非常之人來人往嗰種嘅啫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好多鋪頭都係開住門，譬如話呢個周六福啦，係啊。但係重點我哋唔係睇呢啲嘅，重點係睇下佢上邊嗰啲古舊嘅建築物。咁雖然路兩邊嘅房屋睇上去都係重新翻新嘅啫，咁但係有啲味道咧係重新翻新唔到嘅。可以想象到佢哋以前咧其實都仲係一啲比較古舊嘅屋嚟嘅。咁步行街兩旁亦是如此。我哋會繼續往前行，裏邊仲會見到有好多一啲舊嘅公司啊，可能會攞翻嚟做博物館啊，各種歷史嘅建築物嘅。咁啊，但係喺呢度咧，我淨係見到有啲做賣臭豆腐啊，各種嘅鋪頭，又或者賣服裝嘅啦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嚟到呢度見到啊，佢同廣州上下九啊都係一樣啦，會將佢哋歷史建築嘅資料全部用塊牌，用個青磚印住喺度嘅。咁而我哋面前呢度賣緊服飾嘅咧，其實就係郭德勝先生嘅祖業嚟㗎，佢係建於1924年到1925年嘅。雖然佢而家變成係賣服裝嘅地方啦，賣皮具嘅地方啦，咁但係咧可以見到佢都係一個騎樓嘅形式，係比較似好似上下九啊各種嗰啲咁樣嘅商鋪㗎。咁啊樓上係見到佢仲係一個3層嘅建築啦。如果繼續往前行咧，仲會見到有一個好高嘅類似鐘樓咁嘅嘢啊！我對上一次見到咧，即係如果喺廣州以外，有少少似去到馬來西亞檳城嗰種感覺啦。當然檳城係會更多呢一種咁嘅屋嘅。想唔到呢度都有。我哋面前呢個咧叫做絲豪大酒店。咁當然其實依家已經唔係用緊嚟做大酒店嘅，佢係復刻翻以前嘅一個建築物啦。睇見哇！嗰種陽台咧，嗰種窗咧係好有民國嘅感覺㗎。絲豪大酒店咁當然啦，佢哋依家當然就唔會再繼續用嚟做酒店啦，亦都復刻咗出嚟佢嘅外牆環境嘅啫。咁喺呢度咧，類似咁樣嘅樓房亦都係不少㗎，但係有好多都係用作一啲商業性質。就喺呢度啦，寫住香山商會1912年，哇，100幾年前啦。孫中山先生辭任臨時大總統啦，咁啊翻到嚟呢度佢嘅老家，咁然之後繼續往前行咧，也有見到一棟好古舊嘅建築物，外牆睇上去亦都係好有民國風嘅。咁佢上邊寫住中國銀行4個大字嘅，我行埋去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就喺呢度啦，上邊寫住中國銀行4個大字，咁啊佢睇上去應該係一棟4層嘅建築物㗎。真係有少少似我哋去天成路啊、
各種見到嗰啲舊建築。咁當然啦，佢宏偉好多，高好多嘅。而當然面前亦都係一啲商業嘅賣嘢食嘅地方啦。咁其實咧，呢度係中山永安公司嘅舊址嚟嘅。咁實在太可惜，我嘗試過喺網上邊咧揾關於永安公司嘅資料，但係實在揾到嘅唔多。相關類似有，譬如話佢係由中山嘅6位兄弟啦，郭先生創立嘅。咁佢係移居，呢幾位郭先生咧移居咗澳洲喎。咁然之後創立咗當時中國嘅最大百貨公司。希望我資料冇揾錯啦嚇。中山路呢度咧其實唔算太長㗎，步行街呢段唔算太長。建築物咧雖然古舊，但係並唔太多，而且咧比較遺憾嘅係，其實佢哋商業化嘅味道比較濃厚咯，同埋冇喺牆上面寫上嗰啲各種資料，太可惜啦。但係當然啦，如果你又咁啱嚟到中山過嚟呢邊行下，也是不錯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所在就係呢個地方啦。呢部分咧，我哋剛才就行過啦，亦都係整個步行街嘅核心地段。咁我哋就會繼續往東行，會去騎樓商鋪啦、慶隆里啦、慶豐公司舊址各種睇下嘅。出發嗱，咁我過到嚟步行街行咗一段時間啦，呢度俾到我嘅感覺咧，就真係好似上下九咁啊！古舊建築確實係有不少嘅，外牆雖然翻新過，但係睇得出佢哋呢啲建築嘅結構咧唔係新整嘅，但係比較遺憾嘅係咧。可能佢哋要搞旺個場啦嚇，好多都係呢啲鋪頭啊，商業化味道好濃厚嘅，又或者前邊呢啲而家未開門啦嚇，去到星期六日咧，可能係一啲小食店啊咁，有少少冇咗嗰種以往呢條街嘅歷史嗰種感覺咯。咁亦都見到前邊又有一個好舊嘅鐘樓，等我哋埋去睇下係乜嘢先。我哋就喺呢度行過去，前面咧叫基督教會太平堂啊。我唔知道會唔會同嗰個鐘樓有咩關聯？鐘樓咧，實在我已經揾唔到啦。鐘樓我左手邊就係嗰個鐘樓，但係咧已經變成呢種便捷酒店啊，又或者係停車場咯。反而見到前邊呢個整錶啊、整鐘錶維修嘅鋪頭，仲好古舊嘅感覺喎。咁同埋呢度咧，騎樓街係真係好多嘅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呢度係見到有一個基督教教堂嘅。點解我知？因為上面寫住基督教會太平堂噶嘛。我哋都買晒啦。喺教堂隔離咧係有一個小學嘅。呢個鐘數2點幾，小學該返學嘅。已經翻晒啦，就係呢度有個教堂。咁呢個教堂咧係叫做高家基6號啊。我睇得出咧，其實都係有一段歷史嘅。外牆係重新翻新過嘅。呢度叫做歐良樓啊，石岐太平堂。好，咁教堂行完啦，繼續往前進發咧，就會見到西山寺啊，係啊。啱先我哋亦都經過應該叫孫文公園吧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嗰度好高啊，啲樓層我就唔上去啦。我哋去西山寺嗰邊望望睇下。前邊就係我哋往右轉，就係我哋剛才經過嘅步行街啦。而喺條街度咧，我發現好多珠寶店㗎。譬如話呢個昌藝珠寶啦，又或者好多珠寶首飾加工嘅地方嘅。仲有鐘錶維修。我哋會沿住呢條路繼續往前行。而家我所在嘅位置叫孫文中路。我哋咧要飲下午茶嘅地方咧，亦都喺前邊嘅啫。不過而家呢個鐘數太早啦，晏少少先。我哋先去西山寺門口，咁無奈就揾到我哋要等陣去飲下午茶嘅餐廳啦。澳門順義牛奶，請問有冇觀眾係嚟自澳門嘅咧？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？呢個應該係幾正宗㗎，因為我上網揾資料咧，都話佢哋係幾正宗嘅，係啊。不過呢個鐘數睇見裏邊客人得一個，我哋等陣先至嚟，因為未夠3點3。咁至於我右手邊咧，就係新華書店啊。
咁啊，但係呢部分我哋就唔涉獵啦。喺條街咧，我行咗咁耐咧，古舊嘅建築物其實都幾多，但係咧好多鋪頭都係冇開門嘅。好，咁我哋又嚟到西山寺門口啦，但係見到咧，好似香火唔係好盛喎，同廣州嗰啲咧係有段距離嘅，而且上邊寫住啊中山紀念圖書館，不過勁啦，宋慶齡題嘅字啊，咁啊喺寺嘅門口亦都擺放住兩個銅像啦，係啊，就係孫中山先生同埋宋慶齡女士啦。咁沿住石級上去咧，就係西山寺寺我哋唔入啦，我哋淨喺門口睇睇就夠㗎啦嚇。西山寺嗱，冇錯，呢度就係西山寺啦。咁喺左邊原來係仲係一個公園嚟嘅，我哋都上去望望。而且咧，我見到上邊仲有一個好古舊嘅建築物，唔知係咪又係孫中山先生搞革命時候嘅一啲建築物咧？我哋上去睇咗再講。好，咁我哋行咗幾級樓梯就上到嚟啦。原來咧呢度有一個叫清來亭，同埋我身後邊就係中山市佛教協會嘅。咁我睇見呢個建築物咧，其實好明顯都唔係新修建噶啦。孫文中路242號中山市佛教協會，有少少感覺咧，好似喺中山大學裏邊見到啲建築物咁嘅形式嘅。一棟嘅建築物啦，分咗3部分，3到4層嘅麻石外牆。哎呀，我啱先又讀錯字啦，呢度應該係叫來清亭啊，係啊，我啱先讀咗清來亭添，真係搞笑啊！咁佢原來咧係建於康熙年，重建於民國嘅。咁呢個亭咧，其實就係喺西山寺嘅旁邊啦，係啊。我睇見裏邊都係以一啲石凳嘅建築。好，接落嚟我哋就繼續往東行，我哋再去睇埋孫文中路嘅一個博物館啊，孫中山博物館係。死啦死啦！我又讀錯地名添，嗰度唔係孫中山博物館，係中山市博物館。啱啱我哋喺西山寺落嚟啦，見到道路兩旁好多都係嗰啲賣香燭啊、拜祭用品嘅鋪頭嚟嘅，反而呢度仲旺過啱先嗰度啊！咁啊，當然啦，眾所周知，其實喺廣州咧，三元宮亦都係如此，喺周邊咧都會有好多賣拜祭用品嘅地方嘅。咁啊，再行前少少就係我哋要去嘅博物館啦。咁啊，唔知博物館咧入唔入得到去咧？如果入得到去，我都想入去睇下嘅。哦，嗱，裏邊咧就喺度裝修緊啦，而呢度就寫住到5月17號就裝修完成。至於旁邊咧副館係可以去嘅，咁我哋去副館睇下。謝謝你。我哋終於入咗嚟博物館啦，呢度要安靜啲。咁啊，保安哥哥話咧係可以影相，但係唔可以拍照嘅攝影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就細聲啲啦。係啊，首先我哋見到嘅係有電報機，哇幾勁！大家以前有冇玩過呢啲咧？哎呀，一撳有聲，嚇得我啊！哦，原來撳完之後咧，佢就會有撳長長短短，應該摩斯密碼啩。嗱，我真係斷估嘅啫，有睇過無間道嘅，都知道啦。喺度撳摩斯密碼啩，我估嘅啫，我估嘅啫。咁喺呢度咧，亦都見到有好多收音機，都係一啲好古舊嘅樣，譬如話我全部未聽過牌子啦，呢啲英文字嘅華北標準型13號受信機，係昭和4年1929年整出嚟嘅，咁會唔會係日本製嘅咧？咁又或者呢一部咁大嘅，亦都如此啦。呢啲擺喺屋企咧可以做古董啊！呢啲通常都係一啲有心人係捐贈出嚟嘅，上邊也寫住啦。邱建球捐贈嘅，咁我哋繼續往呢邊行，呢邊咧亦都見到有啲收音機啦，係啊，全部都係收音機嘅。嗱，呢個啦，亦都寫住 Echo 牌嘅，係日本製造，邱建球捐贈嘅。哇！睇喺上邊領嗰啲咧，仲要冇晒添啊！咁繼續往前行，睇下係咪都係收音機先。喺展館裏邊咧。
係冇乜人嘅啫。確實如此啊，全部都係收音機。呢度可以講係收音機博物館啦。只可惜主館嗰邊裝修緊啦。譬如話嗱，呢款就新少少啦，可能有觀眾用過都唔出奇嘅。咁係一種比較新式嘅可以有燈嘅收音機。咁至於上邊呢個仲勁，係可以擺劇集帶落去添嘅。哇！呢啲就係夠晒歷史嘅。嗱，呢個就更似我哋現代用緊嘅收音機啦。以前屋企咧都係會有一部嘅，咁擺喺屋企聽收音機嗰陣咧，仲可以收到好多唔同嘅電台。哦，原來呢個咧仲係可以將收音嘅效果錄入去個卡帶裏邊嘅，上邊寫住 recording on 啊嘛，係咪？咁至於嚟到下邊咧，就仲有呢種哇超聯排收音機，就比較細款啲啦。呢啲就更似現代嘅收音。呢度寫住請上2樓繼續參觀，我哋又姑且上去睇下有咩古靈精怪嘅嘢睇。行咗咁耐咧，反而呢個最吸引我。我極有理由相信咧，係由當時用到而家，只作過少量嘅翻新。呢個扶手咧真係好有歷史。我反而覺得呢部分可能係新嘅。至於上邊呢部分咧，極有可能就係由當時沿用到而家㗎啦。好，咁我哋上到嚟2樓，睇下呢度仲有咩古靈精怪嘢。哇！呢度勁啦，發現一個幾勁，而家都仲有嘅牌子 Sony 嘅收音機。咁又或者隔離呢款咧，呢款應該係叫樂聲啊 National 牌小型便攜式收音機。哇！如果以前有部本收音機咧就好巴閉，但係換到嚟依家咧，其實唔需要用㗎啦。咁至於旁邊咧，仲有一個可口可樂收音機。睇嚟呢度全部都係收音機博物館喎。不單如此啊，仲有呢種唔知大家以前有冇見過咧？晨光牛奶收音機。嗱，下邊呢度咧，仲有一部係放嗰種黑膠唱片嘅黑膠唱片收音機。而我極疏淺嘅知識知道咧，其實而家咧電視嘅廣播啊，其實已經冇用模擬信號㗎啦。但係收音機就唔同，係仲有模擬信號嘅，因為佢始終接收係比較方便，可以傳播到好多嘅地方咯。所以收音機係有佢好大價值嘅。而且以當時嚟講咧，邊有咁多電視機睇啊？係咪？一部收音機可能係會支撐到你屋企成日嘅娛樂嘅。包括我細個嘅時候咧，一路到初中啊，好長一段時間咧，都係中意聽收音機多過睇電視嘅。咁我哋睇埋最後一部分，見到亦都係有唔少嘅收音機嘅。譬如話我面前講嘅就係中國建立新中國做出嚟嘅收音機啦。譬如話有右邊呢個東方紅牌收音機，至於左邊咧就係上海牌收音機。咁當然亦都唔少得呢一款國產嘅收音機。哇！睇下嗰陣國產嗰啲都幾洋氣喎，個款式。不單如此啊，仲有好多呢一種更舊嘅收音機，更大式嘅收音機啦。譬如話呢個又係上海牌嘅收音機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一次都未用過。至於時間繼續往前行咧，喺國產嘅品牌裏邊咧，亦都有呢啲紅燈牌係可以放卡帶嘅收音機。咁至於喺收音機博物館隔離呢度咧，係可以睄到過去隔離博物館裝修緊嘅情況嘅。但係當然我哋唔好違反人哋嘅規矩走出去啦。好，咁街景啊、步行街各方面嘅歷史建築，我哋就睇完啦。有一部分老實講係比較失望嘅，即係主要嗰條步行街啦。實在唔好意思，我要用呢個字形容，就係不倫不類。建築物係好舊式嘅，但係裏邊嘅商業化程度咧，又係好低等嘅喎。即係最起碼可能，即使咧係要引入商業化都好啦，都引入啲比較有特色嘅啦。實在冇辦法啦，可能各種因素制約咗。還好今日意外地我可以過到嚟睇到呢個收音機。其實我真係唔知道呢度有個收音機博物館嘅。接落嚟呢部分我哋差唔多到3點啦，一到3點又肚餓，我哋去順義牛奶公司嗰度飲下午茶，希望可以滿足到我啦。我哋
嚟到3點幾，我都知都嚟到呢個順義牛奶公司啦，爭啲又讀錯字啊！我睇見因為我唔知道呢啲嘢食咧，同澳門嘅順義牛奶係咪有分別嘅？咁啊，講下我叫咗啲咩食先啦。我叫咗個戒煙多士，呢個喺廣州咧實在不常見嘅，咁所以我就叫咗個。至於佢有牛油多啊、花生多呢啲咧，都會見得到嘅。咁至於飲嘢方面咧，我係叫咗一杯熱嘅阿華田，咁啊16蚊加10蚊，咁啊26蚊。咁佢哋呢度咧仲有，因為而家冬天我冇理由食呢啲嘅雜果冰糕，叫冰糕，哇！呢啲名咧真係好懷舊啊！而且餐廳裏邊嘅裝修咧，可能對於澳門公眾嚟講就冇乜特色嘅，但係對於我咧偶爾會去過澳門嘅咧，都勉強有少少澳門嘅 feel 嘅。咁啊係啦，都係一啲用呢種瓷磚嚟做牆嘅地方啦，係啊，而且咧前邊嗰個冷櫃咧先至最有感覺嘅。我都唔記得我去澳門有冇去過順義牛奶公司飲下午茶啦。記得哇，好多年前啦去過一次澳門，當時喺關閘附近啊，準備去機場坐飛機啊嘛，咁就食過一個茶餐，係唔錯嘅，係呢我而家身在呢個餐廳咧，係有啲嗰種感覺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度始終係國內同嗰度裝修肯定係會有區別㗎啦嚇。好，咁我等我哋嘅嘢食到啦。啱先我都不以為意啊嚇，佢呢度咧係有寫住㗎，門市部地址澳門總店新馬路60號。咁我都有理由相信咧，佢係真係堅嘢嚟嘅，係堅嘢嚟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冇必要寫上去係咪？試問下你有幾多本地人係專門為咗呢個名頭而嚟嘅？咁我都相信係嘅，我都相信係嘅。咁有澳門觀眾記得話俾我聽係定唔係啊？好，咁我嘢食就嚟咗啦，就係呢份咖央多咁嘅讀法應該係冇錯㗎，冇理由讀咖央多㗎嘛，係咪？喺廣州真係唔常見啊！等我試下先，我都好耐未食過啦。上邊咧搽咗少少咖央醬啦，至於後邊咧就係烘過嘅。雖然睇上去性價比好似真係唔係太高，得2件麵包咁大把。但係咧都好用心嘅，呢邊係烘得好在係啱啱烘出嚟嘅。咁至於上面嘅醬咧，我稍嫌佢咧就落得少咗啲，講明咩？講明真係好好食。我好耐未食過咖央嘅味道啦。我記得上一次咧，因為廣州咧真係好少有咁樣嘅咖央多嘅，通常都係西多士比較多啦。我記得上一次食咧，連喺澳門都冇食過㗎。好似係真係要去到馬來西亞先食過一次咯。我快啲食啊！都係嗰句稍嫌佢上邊啲醬少咗啲，好在。好咁阿華田亦都如是，我係要咗杯熱嘅，冬天梗係要杯熱㗎啦。同樣都係嗰句，喺廣州嘅茶餐廳咧，就算你去到大家樂啊或者翠華嗰啲咧，其實都好少會飲得到阿華田嘅。細個係會成日飲㗎。因為嗰陣嘅阿華田咧，其實大多都係由香港進口過嚟㗎。咁隨住國內嘅製造業越嚟越發達啦，咁好多外資品牌，譬如話雀巢公司咧，梗係喺國內設廠㗎嘛，係咪？但係唔知點解佢哋係會好少做阿華田呢樣嘢㗎咯，真係唔知點解。等我試下先。仲係小時候嗰種味道。比我細個飲嘅咧，因為細個通常都係自己沖㗎嘛，係會冇咁甜嘅，冇咁甜嘅。咁又或者可能細個飲得甜啦，梗係會落多幾羹㗎嘛，係咪？呢度唔算太多，但係真係阿華田嘅味。不過老實講啊，阿華田其實都唔需要好難搞嘅啫，係咪？飲嘅。好，咁我快快脆脆食完個咖央多，咁個份量好似唔係好夠飽。等我睇下使唔使整多件三文治先。哇！嗰個底咧真係烘到好脆。喺香港、澳門嘅觀眾又梗係覺得好普通啫呢啲嘢。其實喺廣州嘅茶餐廳咧，真係唔常見嘅。而且咧，因為佢又賣到好貴，一啲模仿到港式茶餐廳啊咁樣，好似咁樣嘅小店咧。真係唔多，真係唔多。咁但係去翻嗰啲大牌子咧，咁大家樂、大快活啊，
嗰啲真係香港翠華啲冰室都有。翠華咧，廣州香港翠華咧，嗰個豬仔包賣到唔知18蚊啊！喺香港賣幾錢咧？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又食飽飽啦。睇上去覺得點咧？大家我覺得應該係正宗嘅，幾好嘅，幾好嘅。尤其佢嘅多士，至於阿華田就冇乜特別啦，正常阿華田係咪？只不過廣州都比較少提供嘅。佢個多士係我以前食過嘅戒恩多嘅味嚟㗎，係啊。咁啊，中山呢度都真係幾好玩嘅，又有海啦嚇。上一集亦都同大家睇過，又有一啲比較傳統嘅建築物。咁啊，至於商業部分啊，真係比較失色啲啊！我再次講嘅都係，我諗大家跟住我鏡頭亦都感覺到啦嚇。還好呢個順義牛奶冇令我失望。咁接落嚟，我哋下一集就會帶大家去更多好玩好食嘅地方。咁啊，跟住我鏡頭繼續行啦。我哋約定你下集見，拜拜。